今次嘅影片咧就係講10月23號樞紐分析表嘅練習解題。好，第一條嘅題目啦，咁我哋開翻個檔案先啦，咁啊會見到 staff 嘅資料表啦。咁我哋每一次做樞紐分析表咧，第一刻咧我哋就要喺我哋嘅數據範圍裏邊咧就撳一下先。好，咁跟住我哋又可以做噶啦。第一條咧就係咧又要做個表，又要做個圖嘅喎。咁我哋咧就會去插入啦，樞紐分析圖，跟住咧就樞紐分析圖及呢一個樞紐分析表。咁我哋撳一下啦。咁個範圍咧，咁佢就自動幫我哋括咗噶啦，就係 staff 工作表 A1 至 I202。咁我哋就擺新工作表度啦，確定。好，咁我哋咧第一步要做嘅咧就係咧，我哋會見到個題目嘅第一列咧，就係有個篩選嘅位置嘅。咁我哋咧就會將個地區啦拉翻落去個篩選度。另外咧，我哋嘅列嘅標籤咧就會去擺呢一個職位嘅。咁我哋就會將個職位咧拉落去呢一個類別嘅位置啦，或者我哋叫做列嘅位置啦。然之後咧就會將個薪金拉落去個值嘅位置。咁我哋咧就係做加總薪金噶嘛。咁其實呢個樞紐分析表咧都幾叻嘅啊。咁我哋擺個薪金落去咧，其實佢都預設咗做加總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冇嘢要改。好，咁咧跟住我哋要喺個篩選嘅位置啦，即係我哋個地區呢個位置啦，改翻做香港地區先。咁樣咧我哋就會做咗個題目噶啦。咁我哋要做一啲格式嘅設定啦。譬如我哋會見到啦 B column 啦，薪金嘅位置啦係會多咗港幣符號。咁我哋咧就喺個 B 欄薪金任何一格就右掣數字格式。然之後咧我哋就揀翻做貨幣啦，冇小數位啦，港元符號咁齊晒噶咯，確定。另外咧就係啦，我哋個統計圖咧就冇按鈕嘅，所以咧我哋咧就撳一撳個統計圖，然之後咧就去樞紐分析圖分析，然之後最右手邊將個欄位按鈕取消佢。我哋個圖咧就唔係棒形圖嚟嘅，就係個折線圖嚟嘅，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再去設計啦，然之後變更圖表類型，選取折線圖。咁第一個折線圖咧就係我哋要嗰個嚟噶啦，所以咧我哋就乜嘢都唔使搞，撳確定。OK， 好啦，咁咧上堂嘅時候咧，有啲同學仔就問啦，我哋個統計圖下邊咧嗰啲字咧 ，accountant 啊、analyst 啊嗰啲字咧就打斜嘅，就唔係而家水平向嘅。其實就係個圖咧，你拉細啲咁佢唔夠位出，咁就自然會斜擺噶啦。咁其實個圖咧就係咁樣。好，咁第一條嘅題目就係好簡單咁完成咗啦。咁我哋咧就做第二條嘅題目咯。第二條嘅題目咧，其實你會見到個樞紐分析表咧，同第一條好似嘅，都係有個篩選嘅地區啦。不過今次就係新加坡啦。咁我哋就會想將個部門拉翻落去個列嘅位置，就顯示翻咧每一個部門有幾多個員工工作緊。OK， 咁我哋翻去 staff 工作表度啦。然之後我哋又係去呢一個嘅插入，今次咧就唔使做圖嘅，所以咧就好簡單。樞紐分析表從表格範圍，好啦，咁就都係擺新工作表度啦。我哋咁確定，咁我哋咧就對翻個位去拉嘅，就都係地區拉去篩選，跟住部門就拉去我哋個列度。咁咧，我哋咧今次咧就係計 B column 你會見到咧就係計數員工編號。我哋將個員工編號拉落去。咁呢個樞紐分析表見到，你個員工編號咧唔係一個數字嚟嘅。咁9×9咧就會同你用計數嘅方式，即係 counting 數個項目數嚟做嗰個運算嘅。好，咁我哋只要咧將個地區咧改翻做係新加坡。咁其實呢條題目咧，幾乎做完啦。點解話幾乎做完咧？大家留意下 A column 嘅位置。而家咧 A3 咧寫住列標籤，但係我哋第二條咧嘅題目裏邊咧，你會見到 A3 嘅位置咧就顯示翻部門兩個字嘅。咁其實咧你兩個做法，第一個做法就係好簡單，你直接 A3 打翻
部門兩個字入去。咁如果你話我唔想打字嘅話咧，咁你咧就可以進入去設計啦，報表版面配置，然之後選擇以大綱模式顯示就可以噶啦。咁呢個咧就係第二條嘅題目啦。好啦，第三條嘅題目咯。咁咧一條嘅 application 應用題嚟啦。咁就話你嘅上司咧就要求你修改咧啱啱我哋做完嘅呢張工作表嘅樞紐分析表咁樣。咁佢就話啦，希望咧我哋個樞紐分析表咧就可以列出咧每個部門中各個職位嘅員工數字。咁你會見到咧喺 B column 咧就無啦啦多咗職位呢一個欄位。咁其實呢度咧就係群組做咗群組。咁好簡單嘅啫。你見到一個咁樣嘅圖嘅話咧，我哋就只需要將個職位拖落去個列下邊。OK， 做完就係咁樣噶啦，冇咩特別嘅，拉個列嘅部門下邊。咁另外就係咧，除咗顯示翻個員工數字之外咧，我仲要顯示埋個薪金嘅加總數字。咁同樣道理啦，我哋只需要將個薪金咧拉落去個值。咁搞掂噶啦。咁我哋純粹就要睇下咧，需唔需要再去執翻一啲嘅格式啦。咁但係今次咧，我哋係唔需要執一個數字格式嘅，所以呢條題目咧就做完噶啦。好，咁跟住咧就會有一啲嘅進階啲嘅題目嘅，就分別喺上次嘅題目嘅第3同第4頁啦。好，咁我就順便講埋啦。第3頁一個課程以外嘅操作咁樣。咁其實咧，第一個表咧就希望大家就列舉翻就係我哋呢間公司裏邊咧各個年齡層嘅員工數字咁樣。好啦，咁我哋咧點樣去做咧？咁我哋都係翻去呢一個嘅 staff 工作表先啦嚇。咁同樣啦，第一步啦都係插入樞紐分析表。OK， 咁都係擺新工作表度啦。好啦，咁你會見到列嘅標籤咧就係咧。10至14、15至19、20至24呢度咧，好明顯就係個年齡嚟噶嘛，所以咧我哋咧就會將個年齡咧呢個欄位咧拉落去列嘅位置。好啦，然之後咧就係將個員工編號啦，就拉落去我哋嘅值嘅位置。咁但係你會見到啦，喂 A column 咧就係咧會列翻晒我哋而家咧呢間公司啊嗰個年齡各個年齡嘅數字喺度。我點樣將呢啲數字咧 group 埋一齊咧？咁我哋嘅做法就會係咧，我哋喺個 A column 度任何一格撳一下 ，OK， 再撳一下。我哋嘅目標咧係要選取到A 欄裏邊咧其中一格嘅數字，所以咧我哋見我操作就係撳咗2下。好啦，咁我而家即係個畫面就顯示咗，淨係顯示咗就係 A9 啦，選取咗 A9 嘅位置啦。然之後咧，我哋咧翻去樞紐分析表分析，你就會見到啦，將欄位將佢組成群組。好，咁我哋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自己 set 個範圍嘅，譬如我就想 set 到10啦。嗱，結束點咧，其實你可以打大啲，你打到50好，你打到100好。其實呢個樞紐分析表咧，佢會自動幫你揾咧最大嗰個數值嘅嚇，所以其實咧你可以 set 大啲都冇乜所謂。好啦，我哋嘅間距咧就係想5格5格咁跳嘅，咁咪入5咯。好，咁我哋撳確定嘅咯。咁樣你就會見到啦，原來咧我哋10至14歲裏邊咧就會有2位員工嚇，25到29歲就有66位員工，如此類推嚇。咁呢個咧就係群組嘅概念。OK， 好，再下一條。今次咧就話啦，利用地區咧就作為一個篩選嘅欄位，得出該地區每個部門嘅員工年齡嘅分佈。OK， 咁我哋同樣啦，都係插入一個新嘅樞紐分析表啦。我哋將個地區咧就擺篩選啦。咁今次咧，我哋咧就會將我哋嘅職位部門拉落去個列度。OK， 部門拉落個列度，因為你會見到呢個圖咧係列嘅位置，即係 A column 嘅位置咧貼去最左邊咧係部門嚟嘅。第2層咧先至係年齡嘅，咁我哋就會將個年齡拉落去第2列。
咁然之後我哋就將個員工編號咧就拖翻落個值度啦。咁啊做完㗎啦呢條題目。sorry 呢條咧應該仲要揀翻新加坡時。咁樣我哋就會見到啦。finance 嘅部門咁樣各個年齡層嘅員工數字。好，咁啊最後一條嘅題目啦。就係咧睇翻咧1至12月裏邊咧每個月份生日嘅員工數字。好，今次嘅做法就係咧都係揀翻 staff 工作表先啦嚇，咁然之後又係插入啦樞紐分析表、新增工作表啦都係咯。好，地區啦又係啦，擺翻落去我哋嘅篩選啦。列嘅標籤咧，其實咧今次係出生日期。好啦。當我哋咧每一次咧拉啲日期落去個樞紐分析表嘅時候咧，通常佢都會做群組嘅嚇，咁佢就會分析下你嗰個數據範圍咧嗰個日期嘅分佈嚇。咁我哋而家咧就好明顯係跨年嘅，咁但係咧我唔想佢出現自動群組，即係我唔想用年嚟自動群組，我今次想去淨係想用個月份嚟做群組啫嘛。咁我哋嘅做法咧就會咁樣啦。我哋咧就選取任何一個年份先啦，喺個 A column 度譬如我求其篤嘅咋A8 咁樣。咁咧我就同佢講啦，我咧就取消個群組，然之後就再撳一次咧，將個群組咧再撳一次咧，將欄位組成群組。咁我就淨係揀月啫，就係揀月啫，確定。OK。好啦，咁然之後啦，我哋咧就拉埋個員工編號落去個值度。好，咁我哋就會知道啦，原來我哋成間公司咧1月生日嘅同事咧就13個，2月有18個，如此類推。咁我哋而家就係想喺新加坡嘅位置嘛，所以咧就會將個地區咧就會揀新加坡啦。OK，咁啊54個人。好，咁樞紐分析表嘅練習咧就講到呢一度。